視廣播有限公司電視廣播業務總經理陳志倫先生上台，就為我哋揭開咧我最喜愛嘅經典場面究竟係邊個嘢？5600蚊㗎，好，可以頒佢金鎖匙，齊嗰個啦。恭喜晒！恭喜晒！好，阿陳生有冇説話要講？嗱，啲日本字人咧，廢柴一定柴狗啊！好，講完啦。好，唔該晒嗱，今晚所有嘅現場觀眾咧都可以得到金鳳泰國香餅一包，同埋係豐富嘅禮物包一份嘅。好啦，大結局收視咁好啦，不如我哋開香檳慶祝下咧。好啊！好，咁再嚟為我哋派上香檳。知㗎，喂。試唔試啊香檳？好啦，不如趁呢個時候，你話就咁呢個時候都可以請埋台前幕後嘅所有同事一齊上台㗎。就係跟國邀行嘅每一位藝員同事咧，過往嘅努力得到嘅成果，而呢份喜悅亦都希望咧就憑住大家嘅掌聲，對於我哋跟國邀行嘅所有演員嘅支持，好好俾熱烈嘅掌聲，多謝我哋咁多位藝員同事以往嘅努力。亦都由我哋監製李添勝先生率領住，再加埋亦都係以往為我哋製作咗好出色嘅寫到好出色嘅劇本嘅張華標先生同埋陳正儀小姐，我哋再俾啲掌聲去博係祝酒嘅。我哋在座嘅各位嘉賓，亦都希望大家用你嘅酒水一齊恭祝我哋藝員。佢嘅號碼咧就係05450545。如果係你嘅，請你嚟到台前面，我哋即刻同你登記0545。大家係享用美食。係啦，咁慶豐年咧就有皇上御賜嘅米宴啦。我哋今晚咧就有好豐富嘅盤菜宴啦。咁大家可以一邊食盤菜，一邊欣賞1連2集嘅《巾幗英雄》大結局啦。嗱，我哋嘅大結局咧一定會非常之精彩啦。但係之前播咗嘅23集咧，都有好多經典嘅場面㗎。嗱，今晚大家幫手啦，一齊同我哋投票選出我最喜愛的經典場面。當中咧被投票最多嗰位藝員嘅名刪除，慶豐年繼續有好期獎，我所有嘅財產用好期決定點樣分配，我冇任何。